大家好啊！呢度係保利天郡嘅107平嘅一個交付嘅現場。咁睇睇我哋已經裝修嘅最後結果。入翻嚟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呢一瞬間係好空闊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已經拆咗呢個陽台，做咗一個通鋪嘅。通鋪完之後咧，做咗一個不鏽鋼框架。之後咧，呢邊做咗一個陽台櫃，諗洗衣機擺喺度啦。呢邊咧做一個遮醜嘅，將嗰啲電錶同嗰啲燃氣錶遮喺入邊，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木萬簾，做一個升降嘅嗰個晾衣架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做一個儲物櫃，可以將啲雜物擺喺入邊嘅。咁過嚟咧，我就做咗電視櫃。電視櫃呢度做咗啲長板，長板、隔山板，圓挑一個電視櫃，做咗櫃筒。呢邊咧，因為業主佢中意咩咧？中意玩啲一個玩具啊，可以擺喺入邊。裝飾品就比較靚仔，加埋燈光。呢度咧，因為咧業主佢有要求，可能後期做一個客房，咁咧就做咗一個三節門，呢個三節門。咁過翻嚟呢度咧，就係一個兩間客房，一個主人房。呢間客房你睇睇，呢間客房咧就係一個榻榻米嘅，做咗櫃筒，做咗個造型，做咗床拼。咁咧，我哋做咗呢個問題咩咧？呢個係嗰個軟靠。咁佢就唔使再加嗰啲其他嘅嗰個軟貼喺度啦。咁我哋已經做好咗喺度啦。有書台，呢個做咗燈光，呢度衣櫃，衣櫃做咗6個櫃筒嘅。咁呢度咧做咗門嘅造型。咁過翻呢間房咧，呢間都係榻榻米房嚟嘅。呢個榻榻米房咧就住而家空間，咁我做咗個衣櫃啦，做咗啲玻璃門啦，你見到過嚟呢度咧做咗啲床拼，做咗啲軟靠。咁呢個係榻榻米嚟嘅，有櫃筒，有個儲物空間。咁過翻嚟呢度特別係咩咧？因為呢個床褥係超長嘅，咁我哋做咗一個位置係咩咧？做咗一個擺個行李篋嘅位置，可以直接推入去嘅，咁就可以擺喺呢個位置。咁過翻嚟呢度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度咧就會做一個 cushion 喺度啦，咁可以平時喺度坐啊之類嘅嚇。呢度做咗衣櫃啦，做咗啲門啦，你見到做咗拉直器嘅。呢度咧都係做咗高門，之後咧再加埋啲燈光，做咗一個伸縮批架。可以將佢拉落嚟嘅啲衫，呢邊咧做咗個床拼，加咗燈光。呢度做咗一個儲物嘅嗰個床褥，其實可以拉起身嘅，可以儲物嘅下邊。咁咧就平時咧就儲物唔常用嘅嘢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已經交付過嘅個施工工地嚟噶啦。